好啦，咁我今日就係教大家點樣可以揾到陽光蘋果嘅車身角碼。首先，我哋就喺呢個城巴嘅網站先。咁你就可以呢，呢就好多嘅網站，嗰個就係例如我就求其揾個例如我就揀呢架車啦，呢個500cc飛啲，咁你就只需要撳呢個 copy， 跟住再呢，再撳翻呢個，再喺呢個複製翻上去就可以㗎。咁就係咁㗎啦，你就唔需要逐個複製嘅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九巴啦。呢個九巴就係冇得直接俾你複製嘅，你係要呢逐個嚟嘅。跟住呢個就係 LK Workshop 啦。然後呢個就係仲有一個網站，咁你就講翻九巴同城巴就得啦。同埋如果你喺鼠疫嘅話，你就試咧撳翻 Robots 啦，撳翻呢個再撳呢個就話會咁嘅畫面啦。咁就係到呢個，咁你就最後就記得訂閱啦。